呢個牙粉咧，佢咧就係加咗太歲玉靈芝嘅精華，咁咧用咧嘅方式非常之簡單，就好似刷牙咁當牙膏用。咁啊刷咗咧幾日之後咧，嗰個係長期嘅牙血咧就再冇啦。咁而家嗰啲嘅牙咧亦都變得係白咗啦，係健康咗啦，少咗污漬嘅。因為其實咧，我知道我哋個脾胃啊，就正如頭先你咁講啦，個脾胃好咗嘅話咧，其實咧連帶我哋嘅牙齒都會好咗。跟住咧我就食一啲補脾胃嘅食物啦。咁跟住慢慢地，我發覺咧啲牙齒咧好轉咗喎。Hello， 大家好，我係 Nicky。大家好，仲係 Ivan。今集咧又係一個叫做揾到寶得到寶嘅系列。咁呢個系列咧好耐冇做啦，因為都係唔係咁容易揾到寶啊。咁呢一次寶咧就係我哋依家台面上面呢個牙粉啦。咁牙粉嘅作用咧有好多喎，可以針對咧我哋牙齒所有嘅問題嘅。咁啊，亦都係阿 Ivan 咧去揾到出嚟嘅喎。Ivan 啊，點解你會對於牙齒嘅健康啦，同埋咧點樣揾到呢個牙粉㗎？嗱，咁因為點解對牙齒健康咁關注咧？本身咧我嘅牙咧就唔係咁好啦，就刷牙嘅時候咧又會出血喎，亦都見到咧隻牙咧係大咗，但係咧其實牙係唔會長大嘅，咁啊因為牙肉萎縮咧，所以睇落隻牙咧就不斷咁樣增大。咁點樣揾到佢出嚟嘅咧？嗱，點樣揾到咧？因為咧我就拜訪咗係玉靈芝嘅推廣者就係盧醫師啦，咁我去係同佢傾偈嘅途中咧，佢話咧原來同時間仲有另一隻產品咧係呢隻太歲牙粉喎，咁喺牙粉入邊咧係加咗係太歲玉靈芝嘅精華，亦都係用咗好多種嘅中藥㗎喎。咁呢個太歲玉靈芝咧，咁我自己咧推廣咗好幾年啦。呢個盧醫師咧就係佢嘅研發人啦，亦都大家可能見過咧，佢喺萬寧度上市嘅。之前嘅一個代言人係阿鄭少秋啦，咁之後咧亦都有黃日華先生咧做代言嘅。咁呢個產品咧就其實賣去好多地方，喺香港都好多人去飲用啦，改善身體啊咁樣。咁我自己咧推廣嘅客戶咧都有好多改善濕疹啊，或者係令到更加有中氣啊，身體更加好啊咁樣，好多呢啲嘅個案嘅。咁今次 Ivan 咧再接觸阿盧醫師，發覺有呢一個最新嘅牙粉，又係用咗呢個太歲玉靈芝嘅。咁咧，哇！即刻我就好有興趣啦。咁呢個太歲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好特別嘅，都唔知叫佢生物好啊，定係咧叫佢植物好？哦，其實佢唔係植物又唔係生物喎。係咩嚟㗎？咁我自己咧之前睇嗰啲資料咧，佢就話佢咧生長喺地下裏面，咁咧好似一嚿咧喐下咁嘅嘢啊。咁佢科學家咧就將佢定性為咧動物、植物以外嘅第四種嘅存在喎，好特別。咁相傳咧亦都係秦始皇去揾，都係想揾呢一種嘅太歲玉靈芝。除咗秦始皇咧，其實咧喺李時珍嘅《本草綱目》咧都有記載嘅喎，而《山海經》咧同樣咧都有記載玉靈芝。咁啊見到咧喺古代唔同嘅朝代咧，其實咧係中醫師又好或者皇帝又好，都對呢一種嘅寶物咧係非常之關注。咁咧今次呢一個牙粉有咩特別啊 ，Ivan？呢個牙粉咧佢咧就係加咗太歲玉靈芝嘅精華，咁咧用咧嘅方式非常之簡單，就好似刷牙咁當牙膏用，然後咧將啲牙粉咧係捽咗喺啲牙度，再等待10至15分鐘咧就可以嘅咯喎。咁啊刷咗咧幾日之後咧，嗰個係長期嘅牙血咧就再冇啦。咁而家嗰啲嘅牙咧亦都變得係白咗啦，係健康咗啦，少咗污漬嘅喎。咁咧，Ivan 係細個已經嘅牙齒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咧一路以嚟都揾咗好多方法咧去幫助牙齒嘅健康嘅，係咪啊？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細個咧就啲牙已經唔係咁好啦，成日咧就係刷牙嘅時候會出血啦。咁睇牙醫嘅時候咧，牙醫咧就會話係瀕臨牙周病邊緣。如果咧再唔去打理啲牙齒咧，就可能好細個咧就會係甩牙，咁啊係冇辦法咧係再重生嘅啲牙。咁啊細個聽到呢啲我就唔係好驚嘅，亦都係唔好關注牙齒嘅情況。咁啊一嚟咧就10年就過去啦，小學又好，中學又好，啲牙都唔係咁好嘅。直到咧中學嘅後期咧，我就發現咧係唔係好得喎，因為咧食嘢啲牙咧好似係鬆啦，係咬蘋果啊咬梨咧，亦都咬唔到，一咬咧嗰個蘋果啊見到有啲血嘅。於是揾方法去解決啦。咁個年代未有 AI 嘅，咁啊於是咧都係要去睇書啊、睇報紙啊去揾資料嘅。咁我就俾咗揾到咧，當時喺《蘋果日報》咧有位嘅專欄作者叫嚴浩，佢咧就有個專欄嘅半畝田咧，分享好多健康嘅資訊，其中咧有幾個係關於牙嘅。例如咧係印度嘅油拔法啦，就係用一啲嘅椰子油啷口，每日咧啷大概15分鐘。就將啲毒素咧透過牙再去帶落啲油度，然後咧透過濾油咧就將呢啲嘅毒素吐出。咁呢個方法一，然後方法二咧就係清朝有位嘅大夫叫陳修元咧，佢有個嘅固齒神方。咁就講到80幾歲咧，啲牙都係冇甩到嘅。咁啊用啲咩咧？就係用青鹽啦、蒲公英根等等咧係打成粉。咁呢個就係2種嘅方法。
咁第三種方法咧就叫臼齒法，即係上下牙咧係咁割。咁呢個三個方法咧我都係做咗一段時期嘅。咁嗰個嘅牙就嘅情況冇惡化，咁但係都未見得咧係變好嘅。同埋咧用油拔法咧，啷口咧用油咧係好容易嘔嘅。咁啊要用唔同嘅事情去分散注意力，咁所以咧就比較辛苦。咁你牙齒有冇咩問題咧？咁我喺牙齒方面咧，其實我係去到好似可能20幾歲，差唔多30歲嘅時候咧，我突然發現咧，我啲牙齒變尖咗，就係好似你頭先講嘅長大咗咁樣啦。咁咧嗰時係有一次發覺成日流牙血，跟住去睇醫生。咁睇醫生嘅時候咧，佢其實點敲一敲我咧，我已經好多血流啦，即係佢唔係有啲咩好要刺激我嘅。咁揾去睇下掂下，咁我已經流到成口牙血，跟住嗰時好驚，跟住佢就俾我塊鏡我照，跟住我就發覺，咦，真係喎，點解會長咗嘅啲牙？跟住咧，原來呢個就真係頭先你所講嘅牙肉萎縮啦。咁我嗰時開始知驚啦。咁我自己咧就冇你咁嚴重話去到10日唔刷牙咁樣嘅，我咧就一日可能都有1次嘅。即係未必1日2次啦，咁又早上刷或者夜晚冇刷，咁呢個我明白係因為冇勤力刷牙啦。咁但係咧，我發覺我改善咗一樣嘢之後咧，我牙齒咧就變翻好啲喎。即係我咧食一啲保健品啊，咁就令到我嘅脾胃好咗。咁我脾胃好咗咧，啲牙齒咧實淨咗，就冇咁多流牙血嘅情況發生啦。咁亦都咧，我之前咧認識位中醫啦，個中醫同我講話，佢係由細到大都唔刷牙嘅。跟住佢就俾我睇，嗱啲牙齒咧生得靚唔靚咧就阿媽生嘅，佢就咁同我講。但係咧啲牙齒咧即係實唔實淨咧，就好表示到咧個牙齒健唔健康啦咁樣。咁啊的確喎，佢係真係咧好實淨啊！又唔佢話佢唔刷牙添，日日都唔刷牙嘅。咁但係都可以保持啲牙齒咁靚喎。咁就係我知道唔係完全係來自於刷牙刷得乾唔乾淨嘅。咁當然啦，我哋依家咧現代嚟講，啲食物咧嗰個問題好多好嚴重啦，或者係好多食咗糖分，跟住咧我哋會蛀我哋嘅牙齒啦，或者係好多嘅唔同嘅細菌喺我哋嘅口腔裡面啦，所以先會令到我牙齒嘅蛀蝕嘅情況咧比以前更加嚴重咁樣。但係咧，我就試過頭先我講嘅方法咧，就改善咗我牙齒嘅健康嘅。咁依家咧唔算話超級健康，但係咧都已經係比以前好咗，冇經常流牙血啦。咁食凍嘢咧未至於好似嗰個感覺啦咁樣。頭先聽完你講咧，你用個油拔法添，因為油拔法我都聽過好耐㗎啦。但係咧真係比較難入口啊！嗰個油啦，我試過其實幾分鐘我已經真係有啲難頂嘅感覺。咁今次咧，我哋呢一集介紹嘅呢一個咧，就係天然嘅太歲牙粉啦。咁有咩咁特別咧？Ivan，你試完之後有咩感覺咧？咁呢個牙粉咧就試咗已經接近半個月㗎啦。咁咧佢咧就非常香啊，會用清新嚟形容，即係當佢牙膏咁樣刷咗佢個牙，然後停留喺牙表面咧，大概15分鐘。咁呢15分鐘咧可以做其他嘢，包括換衫啦、做運動啦。就只要係唔俾水掂到佢就得㗎啦。咁喺刷緊嘅期間咧，初期會有啲牙血流出嚟嘅，即係好似平時刷牙咁樣。咁到而家咧就已經少咗好多啦。咁啊證明咗咧呢個牙粉咧係有效。咁同時間咧都改咗啲嘅生活習慣，包括咧係早咗瞓啦，個瞓覺時間咧亦都比以前咧深層同埋長咗。嗱，點解瞓覺同牙會有關係咧？因為中醫咧就話咧，其實牙咧就係骨之餘，即係佢係個骨嘅嗰個嘅尾嘅部分。咁亦都係會影響到我哋消化道，因為咧我哋都知啊，食嘢係會用到牙啦，唔同嘅牙咧係有唔同嘅作用，對應我哋嘅唔同嘅經絡嘅。咁如果牙唔好咧，咁即係話咀嚼嗰個食物咧就未咀嚼得透徹，咁就會影響住我哋個腸胃咧，要用更加多嘅力氣咧去消化佢。咁所以咧，其實咧牙齒嘅問題咧就唔係淨係講緊牙嘅，亦都會關腎氣事啦，關消化道事。咁啊要改善整體嘅健康咧，就牙咧唔好以為佢得好少或者喺口入邊或者得30幾隻，其實咧係每一隻都好重要嘅。原來係咁。因為其實咧，我知道我哋個脾胃啊，就正如頭先你咁講啦，個脾胃好咗嘅話咧，其實咧連帶我哋嘅牙齒都會好咗。跟住咧，我就食一啲補脾胃嘅食物啦。咁跟住慢慢地，我發覺咧啲牙齒咧好轉咗喎，咁又少咗流牙血啦，跟住嗰個刺痛感咧又少咗啦咁樣。咁的確咧就真係原來改善咗我哋脾胃啊，我哋嘅腎氣啊，咁樣咧對我哋嘅牙齒都係有一定嘅幫助嘅。
咁我公司之前咧做咗個直播啦，就係呢個牙粉嘅研發人盧醫師嘅一場好精彩嘅直播，佢就會介紹咗呢個牙粉啦，同埋咧呢個牙粉幫助到啲咩人嘅。其實基本上咧就係你牙黃、口臭，或者係頭先講嘅牙肉萎縮啊、牙石啊、牙周炎啊，或者係一啲牙痛啊嘅情況咧，通通咧其實呢個都可以幫到手。點解會咁勁咧？除咗佢嘅牙粉嘅配方之外啦，仲有佢真係好特別，佢加入咗呢個太歲嘅成分。佢裡面咧亦都好多嘅好嘅成分啦，亦都有好多 PPQ 啦，亦都對我哋整體嘅生命力咧都有好大嘅一個幫助嘅。所以咧，如果各位觀眾哇聽到呢個牙粉有咁多好處又想試用嘅話咧，就可以喺下邊係留言俾我哋知。咁我哋最近咧亦都同呢位嘅盧醫師係做過一場直播嘅，亦都歡迎咧大家係去翻我哋嘅 Facebook 或者 YouTube 嗰度咧係重溫。咁咧我哋之後咧會為大家咧係繼續係介紹更加多一啲牙粉嘅功效同埋見證咧，亦都會為大家咧係介紹更加多嘅寶物嘅。如果唔想錯過咧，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俾我哋咧下集再見啦，多謝你嘅收睇，拜拜。拜拜。